咁我哋咪等先，嚟未啊？咁咧，而家錄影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4月7號夜晚11:55啦。你住咗香港幾多年啊？我住咗香港20幾年咯。哦，我同你都係同一個年資。係。但係喺住香港嘅期間咧，我覺得唔開心咧係多過開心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想講下我哋點解有 N 個 N 個討厭香港嘅原因，即係點解咁 L 憎香港啊？即係我哋以下所講嘅嘢，全部都係啲好個人嘅經歷啦，而唔係想唱衰某一個地方，而係純粹由我哋本身自身嘅一個經驗或者經歷啦，即係去到講話點解可以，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應該冇另一個地方係我可以咁憎，即係嗰個憎係恨之入骨。但係我唔係想佢唔好咯，而係即係死人唔知點講。應該係話我哋嚟緊所分享嘅嘢係全部都係極度主觀啦，係一啲都唔客觀嘅。咁如果係有啲雷同嘅，就係純屬巧合啦。同埋我過嚟講嘅嘢咧，就唔好咁對號入座，因為未必係講緊你。我就係純粹一個觀察者，或者係一個曾經喺度生活咁耐嘅人嘅一啲感想或者真切嘅感受。當然啦，每一個地方都有佢嘅好或者唔好啦。咁呢個世界或者喺呢個地球上冇所謂嘅天堂或者地獄啦。我覺得佢每一個城市或者制度，每一個城市或者地方都有佢好或者唔好一面啦。咁所以我哋就開始。我覺得喺香港住得耐咧，你個人咧都會變到即係被呢個社會同化咯。例如咧，點樣同化你？例如即係好似你所有你自己本身嘅價值都好似要依靠你外在嘅一啲嘢去定義你，即係例如你假設喺學校讀書嘅時候就係你嘅成績啦，你品行啦，即係你 show 出嚟嗰個所謂品行啦，或者你甚至係你屋企嘅家庭條件啦，你個人有冇禮貌啦，咁可能啲人覺得你大聲就冇禮貌啦，或者甚至係一啲即係你如果係唔符合一啲主流嘅價值觀念或者價值嘅系統嘅時候，你就會被人標籤咗你可能係一個係一個騎撚啦，係一個好怪嘅人啦，怪胎啦。你中意讀書就咁標籤咗你係一個毒撚咁樣，或者係一個書蟲咁樣。即係我覺得雖然呢樣嘢係全世界都有嘅，但係唔知我覺得香港係特別嚴重咯。即係將你自己，即係你作為呢個人 Agnes Wong 咁樣啦，我就喺度有個評分標準喺度話，你假設你而家出咗社會，你揾幾多錢人工啊？你有冇結婚啊？有冇生仔啊？你有冇你究竟你所有嘅一切都係建基於呢啲所謂身份 identity 呢樣嘢。但當你死嗰日，你發現呢一啲 identity 係完全唔代表到你咯。咁你就喺度諗我係邊個？咁點解我咁 L 憎呢樣嘢？就係即係我唔明點解我哋本身嘅價值要係去人哋去賦予俾我哋，或者俾上一啲所謂社會嘅一啲標準，唔係淨係成功標準咁簡單。即係建基於一啲外在嘅標準，而唔係睇你內在去評判你一個人嘅好壞咁樣。同埋佢哋會成日覺得咧，例如你有錢啦，例如你係一個名人啦，或者你係社會地位高咧，就即刻標籤咗你係一個好高尚嘅人，連你嘅品格連你嘅品格啊，所有嘢，即係例如佢哋覺得可能做律師啊、醫生啊呢啲職位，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啦，亞洲都係，就覺得你好高尚。但係佢有冇諗過藥廠，即係醫生 basically 就係藥廠嘅代言人。你知唔知佢哋醫療背後有幾咁多黑暗嘅嘢？即係佢哋點解要推行 vaccine 呢樣嘢？即係點解佢哋要去做呢啲嘢？呢一切嘅背後，例如甚至即係你做一啲所謂高尚嘅職業，人哋就會睇高你啊！你做一啲可能你甚至無業嘅時候，人哋就喺度話你點解你咁廢青嘅？即係點解你可以無所事事嘅？即係好似人生一定要我去勞役，我去乜嘢咁？即係雖然呢樣嘢唔係淨係香港啊，但係我覺得喺呢個地方係非常之感受到呢種，即係我做任何嘢我都會被同呢啲嘢掛鈎咯。知道喺香港啦，即係特別係亞洲咁樣，就會好，即係就會將
某一啲比較實用主義嘅科係捧上神台咯，即係可能係甚至係醫療啊、法律啊、商界嗰啲咁樣。係，我知道即係香港人非常功利嗰個。唔係好多人會中意揀即係 business 啊咁樣啦。冇任何批判性成分，只係喺度講緊成個體系、成個社會價值嘅背後咯，即係唔係話邊個科別好，邊個科唔好，即係我覺得每一個科都有佢。你即刻喺度打翻個底。唔係嘅，但係咁係啊嘛，我又唔想即係唔好對號入座啦。如果你講即係咁啱你係讀呢科，即係咯，覺得讀 business 就即係覺得啊，即係其實自己係咪真係真心中意呢樣嘢咧？可以自己真係諗下咯。即係好多嘢唔係為錢，因為你做呢份工，你真係你每日係8至9粒鐘，你都對住份工。其實基本上係你每日超過一半，有冇一半啊？一半嘅時間仲要你去搭車咧。如果你住得遠，係呢個另計啦。咁通勤你一半嘅時間都喺度對住，咁即係你計翻你有人生成一半，即係我當你活到80歲，即係你有成一半，即係40年都對住呢份工。仲要慘到係由出世開始已經被逼喺度 educate 你啦，喺度教啲洗腦嘢，即係唔係所謂政治嗰種洗腦，而係由頭到尾無孔不入地輸入一啲所謂價值觀俾你。咁文化其實你社會方面，你覺得你覺得功利主義咯，咪就係好勢利啦，所有人即係好似咩都錢為上。當然我知道錢係即係你喺呢個社會通行嘅一種工具啦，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所有嘢都係錢事咯。嘅錢係一個即係佢哋標個 system 出嚟嘅一個，即係其實錢都係一張紙嚟嘅。我唔明點解佢哋可以日日喺度 print 錢，而我哋 trade 我哋去交易我哋嘅時間、我哋嘅生命咁寶貴嘅嘢去。為咗嗰張 paper， 即係 I'm just a paper， 跟住之後就話你哋班 slaves， 即係班奴隸喺度日日喺度翻啦，跟住即係我唔係話錢唔重要，即係但係即係點解？即係我當然知道點解佢哋整一個咁嘅 system 出嚟啦，就係為咗即係當你每一日都有諗緊你我要餵飽3餐，我要交租，我要去養活妻兒、養活家庭嘅時候，你冇可能諗一啲更加宏觀嘅 topic， 即係例如一啲所謂哲學嘅嘢，或者例如。話點解我嚟咗呢度？點解我靈魂究竟嚟呢度嘅目的係啲乜嘢？我點解呢一世人要嚟到呢度輪迴？點解我係喺度出世？我究竟最真正嘅目標係乜嘢？我究竟係邊個咧？即係呢啲人，即係你咁樣講，可能冇人會 care 你咯。就話黐線，錢梗係大晒㗎啦！你冇錢，你真係生存唔到。即係好似日日都喺度植入呢啲咁嘅負面思考。即係又話你要儲到幾多錢？你幾多歲要買樓？你30歲之前要結婚，你要買樓。如果唔係咧，你就係一個失敗 loser。一出世就喺度有條線，其實根本即係呢個時間都只不過係一個 concept 嚟啫嘛。即係特別喺香港啦，即係真係好憎呢樣嘢咯。香港你覺得啲人即係買樓呢樣嘢對佢哋嚟講重唔重要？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好多人都覺得重要嘅。即係對我嚟講，要冇層樓唔重要，最緊要我有個地方瞓埋到。其實即係我存在住已經係。即係 OK 咯，咁你覺得香港人如果佢哋冇樓揸手，你覺得佢哋嘅感覺係點樣？就會冇咗個安全感咯，同埋你會覺得好似冇咗啲嘢喺身邊咯，即係你冇一個所謂資產，即係你好似好空虛一個人。係。但問題你有一層樓又點咧？層樓都係住啫嘛，主要係滿足你最 basic 嗰個要即係個需求啫喎。咁所以咁樣係咪即係代表可以話現代呢個社會嘅人，其實佢哋將佢哋自己嘅安全感係建基於比較自己嘅住啊，即係最 basic 嘅住啊，錢啊，即係呢啲嘢會令到佢哋即係知識啊、學歷啊呢啲嘢外在嘅嘢會令到佢哋自己有安全感。我成日去出到香港咧，例如某啲比較雜嘅地方啦，即係人多嘅地方咧，例如旺角啊呢啲地方咧，我成個人勁唔舒服，我唔知你有冇咁樣感覺？就係你望住每一個人嘅樣咧，即係你都會覺得佢好似空殼咁，好似一個喪屍咁啊！即係唔係話全部人喪屍，係個感覺好似咧被 trap 住咗喺一個電腦板度咯。即係例如你
喺呢啲嗱香港呢啲咁密集嘅都市啦，你咁樣喺上空 zoom 近 zoom 遠睇啦，即係你當你係着飛咗上去啦，望翻落嚟，即係成個電腦版咁咯，即係我哋好似全部我哋呢啲靈魂咧，全部被監生咧困住咗喺呢個 matrix 入邊咯，即係好似一個矩陣咁樣。係啊，係。啱啱講到話，即係你話香港呢個城市其實非常之密集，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我非常之唔中意嘅地方，因為當你去到一個好密集嘅環境，你出去譬如話行街啦，或者係去join一啲咩活動嗰陣時，其實你要穿過班人群中，即係你行嗰陣時冇辦法係感受到一個寧靜嘅地方，即係你會覺得我隨時都有人喺你即係隔離咁樣咯。即係譬如話我去茶餐廳食飯，咁或都可以發生一啲即係譬如話好似喺度睇緊場戲咁樣，即係譬如話有啊，即係譬如話嗰啲阿姨啊，跟住同個電話喺度鬧交啊咁樣。你見過咩？有啊，見過啊。即係同個電話喺度傾訴啊，跟住好嘈咁樣啦。即係我知道係特色嚟嘅，有啲人覺得冇錯，茶餐廳有時候嗰啲傾埋啲日常生活嘅嘢係即係好有特色咁樣真係。但係唔知點解對我自己個人嚟講，我會比較即係我覺得食飯咧係一種享受，即係你同人哋細細聲講嘢，其實我覺得 OK 嘅。但係當你去到一個環境，你發覺哦，個人講嘢都係咁大聲，你覺得你好似即係點講咧？個人即係食餐飯，其實唔好大聲咗，而家啲人係咩？係我覺得有時好嘈咯，唔知啊，可能我個人比較乖咯。同埋我覺得唔係淨係逼嘅問題咯，係啲人散發出嚟嗰個能量咯，即係你 feel 到咧，即係有啲人係，即係其實逼唔可以話冇嘢嘅，應該係闊係好過逼啦。但問題係啲人咧，嗰成個 feel 咧係好 depress 啊，明唔明啊？咩？即係好抑壓啊，同埋即係而家好似同埋好燥底啦，少少嘢我行條街行埋啲個即夠味啫。之前唔係話喺機場同你啊嘛，嗰次我推啱啱落機油啊，你喺我隔離你知㗎，跟住我哋行即係行埋啲咁多，咁後面有條友咧喺度咁樣啦。我想打爆佢講笑，我唔係講笑啫，我唔係咁粗。你可以叫佢，喂，咁大條路你行隔離啊嘛。即係我唔明點解咁急到咁係咪趕住投胎咧？同埋即係條街你行埋，如果你3條，當然你唔好 block 曬成條路啦，即係唔係封鎖成條路，即係你可能留翻啲位。但係問題係你行慢嗰1-2秒，但講乜嘢啫？你趕住死未啊？唔係喎，我之前咪同你講過話嘟八達通，跟住我係真係嘟唔到，因為你知我。我知就得啦。有時電話可能係用嗰個嗰啲曲啊嘛，嗰啲係啦，冇用呢個曲整慢咗或者嘟唔到後邊嗰條喺度。有咩？有啊，真係有咁樣咯。同埋勁搞笑，雖然呢個係一個好唔係幾好行話，你之前講電話咧，你開擴音，所以呢個係真係唔係幾好開擴音。即係但係呢個反面例子，跟住我嗰次係我同佢一齊坐嘅，不過我係同佢分開兩邊坐啦，喺巴士上層，我記得嘅。你喺度用個 speaker 開擴音，有啊，跟住前面有條友啦，一個唔係阿叔嚟嘅，即係算偏向後生就話講夠未啊？點知好大聲咁樣向後講，即係雖然你呢個行為係唔係幾好嘅。壓迫感咧，其實係我由細到大都覺得，我係連以前咧，特別係中學嘅時候咧，嗰個壓迫感咧係強到咧，我一出街好似變咗第二條友咁。之後一出街好似咧成個黐線佬，如果其他唔識嗰個人見到喺屋企嘅表現同出街變咧，好似人格分裂咁樣。你識我咁，梗係你覺得冇嘢啦。咁例如我翻中學，我就係超級靜嘅，因為即係例如我連上堂舉手講嘢都唔敢啦。即係我唔知喺香港嘅環境係造就到你都係咁啦。你係會唔敢表達自己啦。即係可能你即係當你過於表達自己，甚至我連着衫我都好保守嘅喺香港。即係雖然我着衫都冇乜咩啦，即係你着寬一啲咁多咧，啲人就會望住你喺度咁樣掃視啦。咁我有個朋友咧，佢本身着衫係比較即係 open 啲嘅，咁咧佢就啲人咧係即係我行企喺隔離咧，非常之有壓力㗎。即係我體驗到嗰種壓力就係即係例如你着得比較暴露啲，即係可能着咁樣或者着到露胸咁樣啦。佢就啲阿叔咧
咁樣，喺架 lift 嗰度咧，佢嗰啲有啲阿姨咁樣就唔係冇着咁樣，即係喺度 scan 你個人啦，即係唔係 scan 我啊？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咯，即係我唔明，即係我記得有一次我有一個朋友嘅，佢之前喺德國讀書啊，跟住唔係德國係唔係個本身有一個朋友，有好多朋友喎你。唔係啊，咁而家冇乜點 contact，不過你冇。總之之前有個另一個唔係香港人嘅朋友啦，咁佢就同我講話，我喺香港咧，如果我唔帶 bra 得唔得？跟住我同佢講你唔好啦，可能啲人望住，因為你會見到佢連嗰個，跟住佢平時唔 care 啊嘛，佢之前美國嗰啲。哦，係啊，其實我覺得啊，呢個另額外講少少。即係你唔係啊，唔係淨係帶唔帶 bra 呢啲問題，係你連即係可能你露啲咁多咧，就喺度好似你唔正常咯。喺度 scan 你。係呢個唔帶 bra 呢個全世界都有問題。唔係但唔係啊，你外國你唔帶 bra 梗係冇嘢啦。真咯，你邊個得閒？哦，咁我諗應該係亞洲啊。亞洲但係香港更嚴重咯，即係你香港嗰個嚴重係誇張咗啲嘢咯，即係我覺得呢排係冇嚴重嘅，以前再嚴重啲。跟住係咩？即係關於自我表達呢樣嘢。係咩？我24小時都唔帶㗎。譬如咧，你有啲咩方面你會覺得好益㗎？成個大環境啦，所有嘢，因為我覺得你做少少嘢喺香港都被放大。哇！被批評咧有冇試過？被批評 criticize 當然啦，大佬。即係我覺得可能我喺香港表現得比較保守咯，所以我就冇，即係我唔係太多被批評咯。即係可能被批評，可能以前就係嗰啲學業嗰啲嘢咯。小學可能你A 到 Z 都唔識順序，跟住啲老師就會喺度話你係咪外星人啊，喺度揶揄你啦，喺度即係唔係即係我知道有部分係好老師嚟嘅，但係我覺得喺一個咁差嘅教育制度之下，你冇可能即係獄卒就係獄卒啦。好啲嘅獄卒唔代表等於佢可以改變成個制度咯。你本身學校就係一個監獄制度啦，唔係話你讀到大學哈佛嗰啲已經即係唔係話你讀哈佛就好 top 啦，完全唔關事啦。你只不過係聽從權威得出嚟嘅一個得出嚟嘅一個所謂光環咁嘅物體，但係喺香港就係即係我覺得我以前係被成績呢樣嘢咧係好痛苦咯。即係去到一個位就覺得，即係你點解你要用數字去到 judge 我呢個人？我又唔係一件貨物。即係你都係啦。係會覺得香港人淨會睇到即係表面嘅嘢咁樣。佢會先入為主咯，或者係佢自己認定咗嗰樣嘢，就會覺得你係咁咯。即係可能例如你一個缺點，即係嗰次嘅事件就係有一個人啦，佢寫咗個號碼俾我。咁咧佢寫得唔係幾好啦，我就問佢係0定係6啊？跟住咧，即係你翻工嗰陣時。係翻工嗰陣時，跟住咧 N 年前嘅事啊，唔係 N 年前係都幾耐之前嘅事啦。咁嗰陣咧，佢咧就靜靜雞同佢解咗條友啦，話冇讀過書係咁啦。但明明係佢自己寫潦咗喎，啲字係佢自己寫潦咗。咁點解我要話冇讀過書戇鳩啊佢？你下次話佢話啊，小學生啲字都寫得靚過你。跟住即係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好多人都冇，即係淨係睇到佢哋想睇到嘅嘢，或者睇到嗰一點咯。即係例如睇新聞啦，新聞入邊係咁講話，例如佢吹捧一樣嘢好，或者啲人你哋一定要去做某一樣，一定要去打乜嘢啊嗰啲咧，一定要去唔知，即係喺度不斷散播呢個恐懼啦。但明明其實嗰樣嘢係有毒嘅喎，有害嘅喎，點解佢要恐啲人去死咧？我記得讀大學嗰陣啦，即係我呢樣嘢一定要講。我 year 4啦，唔係 year 4 year 5因為係 exchange 咪 defer 咗一年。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第2個成啦，即係去到最後一個學期嘅時候，我係呢單嘢你知嘛？我嗰陣時咧係因為嗰陣時呢間撲街學校啦，即係唔係自己間學校撲街啦，係全部學校都撲街嚟嘅。即係佢點解可以迫害啲學生或者成個社會啦？當然唔係淨係香港啦。咁有啲地方好啲，佢冇迫害啲人去。去到接種呢個係咯，個個啦。講英文得唔得？接種呢個 vaccine 啦，咁即係當呢樣嘢係唔係發生喺佢哋身上嘅時候，佢哋就好中意
好中意自以為是了解，即係好似佢哋要了解晒所有嘅真相咯。即係可能明明嗰個結果都未出嚟嘅時候，或者未真係知道個真相嘅時候，就喺度做鍵盤戰士，喺度一嘢喺度鬧人啦，跟住即係佢哋淨見到事物嘅表面嘅一層嘅時候，即係點解要咁斷章取義咧？點解要咁先入為主一啲嘢？即係例如我見到一個人，即係佢可能就係見到佢好短嘅時間，佢就係 judge 佢係一個點樣嘅人，或者佢見到一個明星上網嘅新聞，媒體講佢講咗咩，佢就喺度話哦，佢一定係一個仆街嚟嘅，佢一定係一個佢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即係好多嘢都好似好易被人帶偏咁咯。即係佢自己冇一個真係自己個人嘅思考，即係人哋塞啲咩資訊俾你，你就信咁。你身